呢條片就拍俾我個朋友睇嘅，咁咧佢就想用免費嘅檔案啦，去開 Adobe 啦，咁我幫佢裝埋嗰個呢個咧 WPS Office 咧，其實就免費嘅，只要你登入咗用微信登入或者係 Gmail 登入都應該 Gmail 都 OK 嘅，但我用微信 scan 個 QR code 登入咗，係啦，咁就可以用啦。咁咧，其實如果入到去呢個版面咧，就應該係第一個就係呢個版面嚟嘅。咁咧，其實咧你撳翻新建咧，咁咧入邊咧你可以開翻一啲咧可以新建一啲 Office 咯嘅軟件咯，唔係 sorry 開翻啲新嘅檔案咯。譬如如果係 Word 嘅，咁你咪撳呢個新增文字檔咯，跟住建立呢個文字檔，呢個唔係一個 Word 嚟嘅其實係啦，咁你可以將佢變成 Word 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想開個 Excel 嘅，咪撳呢個表格咯。咁都係新增呢度啦，係啦，同你 Office 嘅 Excel 係一樣嘅差唔多。咁啊，有啲咩唔同我真係冇深究去睇啦，係啦。咁 PDF 啦都一樣咁開㗎啦。咁如果你想話打開你入邊啲咩文件嘅，你可以撳翻下載啦。通常啲文件放喺下載啦，或者放喺桌面嗰度啦，揾翻你嗰啲檔案咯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即係去翻呢個本地嗰度咧，揾翻你電腦入邊咧，或者撳瀏覽啦，去揾翻你部電腦入邊有啲咩檔案咯，跟住開翻咯，即係 Word、Excel、PDF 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分享到此為止。